嗱，呢一個咧係我食咗1年，同埋我哋而家現場觀眾食咗好耐嘅咧。呢一個咧係嚟自澳洲嘅澳洲品牌，叫做 Care Magic， 冇西藥成分，冇任何化學添加劑，冇激素等等。隨住我哋年紀增長啦，我哋每一年咧，我哋個細胞咧其實係死好多個。但係因為當我哋如果我係仲係16歲、18、22咧，我嘅細胞係識得 regenerate 重生嘅。但係咧，當你過咗25歲打後咧，細胞一死咧，就好難會再去 recover， 就會解釋到點解我哋個人會咁容易肥，因為代謝少咗，冇咗細胞幫你做嘢，同埋冇精神黑眼係瞓。嗱，PQQ 係咩嚟嘅咧？每個細胞入邊負責掌管細胞嘅生存率咧，就係線粒體。嗱，線粒體 mitochondria 咧係負責我哋嘅細胞嘅發電嘅。我哋個人精唔精神，我哋個人多唔多病痛，我哋個人睇落去健唔健康、靚唔靚，全靠我哋嘅線粒體俾電我哋嘅細胞去做代謝。冇咗線粒體，冇一個生物係可以生存。呢一個係醫學定律嚟嘅。嗱，當我哋咧越少線粒體嘅時候咧，我哋個細胞就會越少電能。越少電點啊？第一，你會肥咯，因為你個代謝減少咗，冇細胞足夠嘅電幫你去燒脂啦。第二，你會容易會死好多腦細胞，會開始會有失憶、老人痴呆呢啲。第三，你會睇落去個樣好攰。點解同年嘅人哋後生咁多，你會睇落去好似比佢大好多呢？因為你嘅人嘅細胞嘅電能少咗，唔夠細胞幫你排毒同埋做更新。而 PQQ 係史上第一款成分，被醫學認定，連哈佛大學都認可咗咧，係唯一一隻成分咧，可以做到一個步驟叫做線粒體自我複製。英文叫做 mitochondria biosynthesis。嗱，咩叫線粒體自我複製咧？就係可以將我哋人體25歲打後嘅觀眾啦，全部唔需要再擔憂細胞如果係死亡嘅，我哋可以不停繼續複製多嘅線粒體咧，引導一啲瀕臨就嚟死嘅細胞咧，繼續有電去做嘢落去。咁多咗線粒體咧，即係我哋個細胞多電嘅時候咧，我哋成個嘅血液運行，我哋嘅排毒，我哋嘅更新，全部嘢就好似返咗年輕嘅時代一樣。所以咧喺醫美界嚟講咧，PQQ 有個名㗎，叫做細胞時光機。PQQ 主宰係線粒體嘅複製，即係好多間廠同埋保護線粒體嘅結構，令到啲電用得準、用得夠、用得盡。比起我以前就咁飲膠完，我拍咗 PQQ，咪會吸得好啲咯。所以同大家講咧，佢會令到你成個機能咧係翻去回春效果係真㗎。我唔係嗰啲咧咩補藥黨，唔需要，因為我親身自己食開，同埋我哋對嘅全部都係營養師同埋澳洲嗰邊，同埋第二樣佢仲要係嚟自大豆，係植物萃取。咁佢除咗 PQQ 之外咧，仲有入邊有20mg 嘅麥角硫因。嗱，麥角硫因咧簡稱叫 EGT， 係而家26年最流行嘅一個咧抗老成分。麥角硫因咧，佢主宰就係可以保護我哋嘅細胞免受光老化。就算你有搽防曬，仲有大概2至5%嘅紫外線咧，係會食咗落我哋嘅皮膚細胞咧，令到你急速老化。而麥角硫因咧係可以幫我哋保護細胞過外多餘嘅紫外線啦，令到你唔會有急速性嘅老化、顯紋啊、鬆啊嗰啲嘅。第二，麥角硫因咧可以保護 DNA 入邊最細嘅分子 chromosome。呢個真係唔知。染色體咧，每一次咧，當我哋個細胞死亡嘅時候咧，我哋個 DNA 染色體咧係會不停咧個末端會減少嘅。咁佢減少嘅時候咧，就會產生分裂，製造更加多嘅新嘅細胞。到嗰個咧染色體咧短到已經冇得再分裂啦，成個染色體會散咗，然後咧我哋就會開始急速衰老。所以呢啲人咧就會發覺原來年紀大嘅人咧 DNA 嗰度嘅染色體係越嚟越短㗎，就係因為佢咧冇辦法再 regenerate。而呢一個麥角硫因咧就係減慢我哋斷鏈嗰個 DNA 嘅狀態 ，keep 住我哋年輕，連皺紋膚質都會改善。即係佢除咗令到我哋嘅細胞啦，即係嗰個充電啊，嗰個平穩啦，再精神啲啦。咁佢食完之後，因為佢膠囊嘅，好容易食㗎，好係啦，非常之容易食。朝頭早咧，空肚食2粒，1樽60粒夠1個月，1個月1日要食2粒。